呢塊面即刻升咗上去啊！成塊面咁話說咧，我今晚有個好重要嘅飯局啦，所以我依家咧即刻嚟急救咗我嘅皮膚先，同大家介紹呢兩支啦，我自己最愛嘅一個15C 嘅駐氧玫瑰噴霧，一個咧就係98%高濃度嘅一個 collagen premium 一個噴霧啊！咁呢一個咧基本上咧袋出街用都得嘅，嗱你邊個位置想生膠原咧就噴邊度就 OK 噶啦。咁首先我會用咗呢一支先啦，咁用之前咧係啦，要勻佢第一條見到有好多 bubble 嘅，跟住就可以開始噴噶啦。咁佢個霧咧好幼細嘅。呢一支咧我都會帶出街用㗎，只要你覺得乾啦，係啦，你就可以攞出嚟噴㗎啦。佢全身都噴得㗎，同埋佢駐咗氧之後咧，皮膚即刻做咗去黃嘅效果。我哋咧用埋我哋面部啲斑斑點點咁好用啊！呢一支又霧化啦，之後我會噴呢個56C。咁呢一個咧你可以跟住個穴位噴又得啦，或者就咁你邊個位置想生膠原嘅地方你就噴就可以啦。我就會跟住個穴位噴咗先嘅，係啦，我會喺呢個嘴角啦、咀嚼肌同埋耳門呢個位置噴。吸收之餘咧，我會即刻貼翻咧我哋呢個填充嘅膠原貼嘅，整有呢個額頭嘅款啦，跟住仲有面頰啦，同埋呢一個眼嘅位置。咁呢一個基本上你唔使等㗎啦，佢已經即噴即用㗎啦，呢一隻好方便啊！我自己就勁中意用啦呢個，貼咗上去。係啊，呢個狀況我哋噴多少少水，跟住佢已經即刻溶解咗噶啦，佢已經係將啲 collagen 咧滲透咗去，係啦，好似一個網咁樣包裹住我哋咧，釘實晒啲肉啊！呢塊面即刻升咗上去啊！你出街食飯啊，有啲重要嘅約會啊，你都係帶住佢食飯。呢一個因為佢係咧一個100% 嘅膠原貼嚟，皮膚即刻好有彈性，一個蘋果肌即刻出翻晒嚟啊！